我就覺得呢個工作有意義。我係希望一啲細蚊仔佢係有平等嘅待遇，可能夠有機會接受教育。點解咧？接受教育咧，佢可以將來令到佢個家庭咧係有改善嘅空間。好似有一次我咪供一個人，雖然唔多，但係一點心意咯。咁我今次去到佢哋屋企，嗰兩個細蚊仔好乖，仲讀書。佢太太都特別多謝我，覺得我係對佢屋企一種支持同埋關心。呢個我好欣慰嘅，我冇諗到會有人記得呢件事咁但係我覺得盡少少勉力咯，係咪有啲時候？哇！直情簡直係好點樣講啊？好驚喜啊！所以咧，呢個細蚊仔，我覺得係一定要培養咁好開心啦！咁我而家準備將來做咩啊？做老師啦！咁佢嘅文筆或者佢嘅做造詣咧，將來一定會去帶到更多好嘅學生。佢會覺得有人關心佢咯，佢覺得後邊有個咩力量支持佢咯。雖然多與少，但係我哋都盡量係點樣令到佢哋有個安全感，同埋覺得我係有人喺度鼓勵緊佢哋，係咪？等佢哋更加向上咁我亦其實覺得好多嘅小朋友都係好優異成績，喺每一間屋我哋去到咧都係貼滿晒牆嘅，因為我哋唔係根據佢嘅優異成績去揀去幫佢嘛，我哋係根據每一個家庭嘅需要去幫噶嘛所以但係見到呢啲咁嘅貼滿晒嘅成績嗰啲優異獎咧，我就簡直好感動好多時我哋捐錢咧，我哋捐一啲大嘅機構咧，佢哋嘅管理費咧已經攞咗大鉸噶啦。咁我就覺得又唔可以直達。咁同埋我睇唔到啲錢去到邊Business B 呢個好直接，直情去到嗰個咩直情去到嗰個人嘅手上或者佢嘅家庭手上。咁唔單止係咁咧，我哋仲會去探訪佢哋，關心佢哋。呢個我覺得係同其他嘅組織唔一樣咯。小朋友，雖然你嘅生活環境唔係最佳嘅，我哋家好多成功嘅人士都係以前喺農村出嚟嘅，都唔因為你係喺邊度出身，而係主要就係你自己個人嘅努力，喺你嘅興趣上面，同埋喺你個選擇你個職業或者係深造各方面咧，你都有好堅定嘅一個咩？即係去選擇。我呼籲下有我哋嘅朋友或者唔認識我哋嘅朋友都可以樂意捐助，幫我哋每一個家庭咧可以能夠有受惠，咁令到更多人有一個健康嘅成長。多謝各位。